靈異故事，我哋好想聽。我係第一次睇到拍電影嘅橋段。佢有一日好特別打俾我，我翻唔到屋企啊！擺咗佢喺個廳中間，跟住揾咗10幾個喇嘛去念經，噗一聲熄晒燈，嚟搭緊 lift 嘅時間，嗰道門開合係埲牆嚟嘅。其實佢會用一啲嘢去呃你哋，令你哋離開佢。唔係喎，好似話嗰啲朋友仔都係好中意聽㗎。係嘅。即刻覺得好似有人聽緊咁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嚟《玉女心經》，我係阿西亞。今次我哋咧要介紹呢位人，即係朋友咧好犀利啊，叫做陳思宇。我記得㗎，主題式永久合法長生位嘅專家，我哋叫佢思宇啦。好啊，咁我哋今集咧，如果冇計錯時間咧，應該就係農曆嘅6月30號出街嘅。係啦，跟住嘅一個月咧，就係我最精彩嘅月份啦，一年裏邊。咁我哋梗係要即係請阿思宇同我哋分享，因為頭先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思宇都有好多靈異故事，我哋好想聽嘅經歷。我哋頭先聽咗少少，咁咧就即係我覺得你一生都注定離唔開呢類型嘅行業。後半生咯，因為我好得意嘅，我人生我覺得，因為我唔係一開始接觸呢行噶嘛。係啊，我香港人嚟噶嘛，但係我過咗澳門做咗幾十年嘢。咁我之前喺賭場做嘅，做啲賭廳嗰地嘅。啲人好奇怪點解會做呢樣，我就覺得我哋香港人都好前瞻性啦，即係係啊，好多人有機會，其實我建議啲人都去睇下嘅，所以好多人會有啲嘢嘅時候，啲生意會過去睇，咁我無意之中接觸到，咁我覺得咦，原來香港個拜山我未見過咁靚噶喎，咁好似買樓咁，我又覺得幾好喎，做喺銀行供款，咁我就咁樣開始做咯，我覺得而且都幫到人。因為香港啲龕位好貴啦，同埋唔係合法嘅。澳門嘅龕位啦，係啦。唔係，我哋今集就講咗啲 juicy 有趣嘢先啦。好啊，開一個靚嘅7月啊嘛，幫我哋。可能我哋雖然禮拜3上片啫，但係即係禮拜4就已經係7月啦嘛，大家慢慢輪啦。即刻覺得好似有人聽緊咁。擔凳仔，話唔定係啦。唔係喎，好似話嗰啲朋友仔都係好中意聽㗎。係嘅。咁你人生第一次遇見呢啲靈異嘅經歷係幾多歲？中學之後。係啦。咁嗰時咧，我個同學咧就無意，我哋可能因為冤親債主，就俾啲冤親債主上咗身。但係我之前唔知嘅，我淨係知佢有一日好特別打俾我，佢就話。我翻唔到屋企啊！我唔知點解，咁我都覺得好遠，點解佢翻唔到屋企咧？明唔明啊？咁就咁樣開始，我就話你喺邊啊？咁我就出去揾佢咯。係啦，咁結果我就陪咗1個禮拜嘅。咁簡單啲講佢嘅片段咧，其實嗰時我都唔係話好信呢啲靈異，我都好中意聽鬼故人，但我會匿埋聽嗰隻啦。幾歲啊？嗰陣時係20幾歲咯，20幾歲咯。咁跟住後期點咧？佢話我又食唔到嘢，總之好得意。我一叫佢食嘢咧，佢個口咧就合埋，就唔會開噶啦。咁有幾個係好特別，我覺得嗱，你知啦，有時有啲人會可能食一啲禁品啦，係嘛？咁我究竟佢係咪食咗啲嘢咧？咁我都有啲擔心咧，係咪？咁有幾樣嘢係後期我覺得係真係真嘅。其一嗱，睇戲睇過好多場面啦，係咪？咁你如果一個人我把聲得1把聲啫嘛，但係佢竟然可以同一時間有3把聲出嚟，好似其中一把聲好似 surround 咁樣嘅，好誇張，動靜又唔同噶嚇。咁就第二呢啲係好典型噶啦，即係想睇戲啊嘛。咁你真實我自己睇到個朋友係就唔同睇戲嘅，係咪？另一種咧都好誇張嘅，因為嗰陣時嗱呢個都俾啲 tips 大家嘅。即係我經歷咗之後咧，如果 touch 出你身邊真係有人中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咁多靚女圍住你，陰陽啊嘛。明唔明我講嘛？嗱，嗰種眾生咧，佢會令到咧你身邊嘅陽性嘅男士走晒，咁佢就會惡啦。明唔明啊？點解咧？當其時我同我男朋友一齊陪住我 friend 嘅，咁因為一男齊陽性啊嘛，咁佢點樣令佢驚住走咧？其實都驚嘅。佢就同我講嗱，你個電話未響，一陣間你個電話響咧，你唔好嚇親你個 friend 喎。你個 friend 打嚟嘅時候咧，佢一個人喺屋企嘅啫，你唔好話俾佢聽
呢單嘢喎。咁跟住電話響，真係我 friend，佢真係話得佢一個屋企。跟住轉頭佢就講啦，嗱一陣間咧，你屋企個鐘即係門鐘會響，就係我嗰個朋友即係同學啦，個哥哥，你千祈唔好話佢喺度。跟住真係，你驚唔驚啊？驚啦！第三個電話係點咧？點樣嚇走我前男友咧？打電話嚟就話佢屋企佢嘅兒生有急病入咗急診，咁佢都驚啦。咁我見到佢咁驚啊，其實我都幾大膽啊。後尾發覺越驚嘅嘢，我喺現場我好大膽啊。我話咁你翻去陪屋企人啦，佢就冇再出現過。咁跟住就係咁啦。佢會嚇走晒你身邊所有。後期我知道當我對咗1個星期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摸熟咗啲脾性我都係啦。咁但係你嗰1個星期真係全程陪住你，我全住喺佢嗰度咯喎。唔係佢住喺我度。佢住喺你度。我媽聽到。係。佢住喺我度。大膽喎！係，我都幾大膽。即係我冇遇過，我唔覺得咁大膽嘅。但係其實諗翻轉頭，佢點解會惹到呢啲人上身咧？好多人咪講冤親債主嘅，其實佢係跟咗佢好多代，因為佢係嗰啲摸鬚咧，嗰啲咁樣嘅。咁後尾嗰陣時，我揾過某一個已經不在世嘅師傅問過，真係夾手指問嘅，咁就係好電影式嘅，夾佢手指，係啊，夾佢手指問到出嚟係好多年前，例如嗰個我個同學係一個有錢女，嫁咗個窮書生，即係類似拍戲咁啦，咁就拆散咗，咁佢就想揾翻一齊，即係個奶奶同個老公同埋個小朋友咁咯。哦，即係嗰3個人就係都一路跟咗咁多度嘅，跟咗幾代噶咯，好多噶，係啊。但係你都有個契機，佢哋先至會喺呢一個時空問得好爆發啊嘛。嗱，今日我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你成日咧都好負面能量咧，怨天怨地咧，或者食一啲唔好嘅精神藥科嘢咧，其實就最容易俾有機會。精神藥科嘅嘢真係真嘅，呢個都係當其時後期嘅師傅話咧，即係你其實你點幫佢？斷晒片都係。係啦，你點幫佢？但係佢自己唔幫自己咧。就都冇用咯，點都係啊。咁所以收尾佢最終係有冇解決到啊？有解決到嘅，我最後即係我都好堅持陪到佢最後，但係之後好多年冇見，同埋當你陪咗人，就係個1個禮拜你幫佢揾埋師傅。其實都係最後係嘅，好曲折嘅，因為佢有入過醫院，我又劫過佢出嚟，佢老豆又報過警嘅，其實成單嘢都好誇張嘅。我又試過去廟咧，我哋揾啲廟祝咧約晒㗎啦，咁但係咧去到現場打電話乜嘢咧鬼咁易啊嘛，真係聽唔到啊！我哋揾啲人要擒入去揾佢咯，會㗎係啊，咁所以我點解後期唔俾佢解決啊嘛？係啦，點解後期我話多啲男士去驚咧？因為嗰時我已經唔係好驚㗎啦嘛，但係佢個樣好兇狠嘅，即係呢啲眼神咧，總之佢一兇狠，我就叫10幾20個男士一嚟咧，佢就即刻暈。嗱，呢個係一個 tips， 睇出你朋友咁咧，你揾好多嘅壯男圍住咧，佢就多數都會謝㗎啦。咁仲有啲咩好典型嘅嘢？你喺嗰1個禮拜裏邊經歷過咧？比較深刻嘅咧就係佢老豆後期信咗啦，咁啊真係咧好似派咁咧就擺咗佢喺個廳中間，跟住揾咗10幾個喇嘛去念經，跟住突然之間間屋就噗一聲熄晒燈。係我嗰個朋友係昏迷狀態嘅，即係佢嘅靈魂出咗嚟嘅，但係佢睇到我哋睇唔到嘛。咁每一次最危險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自己攝翻落個人度醒咗話，要走啦咁樣，即係間屋唔留得，即係總之有嘢發生啦。咁我就搭 lift，我係第一次睇到拍電影嘅橋段，我哋搭緊 lift 嘅時間，個 lift 好細嘅，即係幾個人嘅啫。嗰道門開合係埲牆嚟嘅。我覺得好驚，係我唔驚，我真係我都覺得好笑。即係個 lift 裏邊係好多人嘅。咪佢啲屋企人幾個咯？我哋講10個內啦，應該。集體見到驚嘅。另外啲屋企人都見到㗎，都知道係一開就牆。阿媽老豆一齊睇到嘅，但係佢就暈咗啦，即係我 friend 暈咗啦。因為呢個咁嘅情景咧，即係我做我呢行，我梗係成日聽到啦，我成日聽到，但係嗰啲人都係一個人去經歷，即係佢當佢一個人搭 lift 嘅時候。就有啲人會冇證人，有啲人會預見呢啲情景啊，但係通常佢唔係一埲牆咯，就係打開係完全漆黑一片，伸手不見五指。但係你正常你嗰個 lift 裏邊有燈噶嘛，個燈會投射到少少出去，即使外面冇燈，你都至少見到個地下嗰啲嘢啦，會完全好似一離開咗個門口嗰度就係黑暗嘅虛空咁。係埲牆嚟㗎，我哋直情係啦，呢個係牆同埋係咁咯，集體經歷喎呢個，因為一齊走啊嘛，堅啊真係堅走啊嘛，係啊，即係睇電影先有嗰啲情節。
係啊，後尾我知道電影嗰啲係真嘅，自己經歷完就係真嘅，但千祈唔好經歷啊，真係好驚啊！喂，咁同埋好多啲電影嗰啲都係會真嘅，即係嗰啲咩瞓落枕頭就有聲啊，一起身又冇啊，嗰啲咪我媽都經歷過啦。我媽嗰單嘢都係犀利㗎。恐怖呢啲 touch wood 又中意聽又驚係咪？我就大無畏嘅。咁你咁樣又開又合又開又合咁搞咗幾耐先真係落到地下？其實咧呢一個都係學嘢嘅，因為咧當其時我係最大膽嗰個，咁我就諗住因為我朋友暈咗，我哋扶住佢嘛，咁我諗住衝前咧，因為啲男士都唔敢喐，我就諗住衝前咁整啦。點知突然之間每一次喺最危嘅時候咧，我個朋友就會突然之間彈起身。佢自己去山，再出到去就瞓低。點解呢？後期佢解釋俾我聽就係話，其實所有嘅嘢因佢而起，要佢去做，我哋做唔到嘅。咁佢係喺個區學前邊啊嘛，但係見到我哋有危險，佢咪衝翻入去咯。所以好圓嘅，好似拍戲咁樣嘅。即係佢嗰陣時已經係出咗體㗎啦，出咗體喺望到咯，係啦。但係一見到我哋有危險，佢就會自己翻落身體度，係啦，就閂翻門去。係啦，跟住一出去就瞓低啦。即係話其實嗰個幻象係即係個 lift 係冇出口嘅嗰樣嘢，就係其實都係佢啲冤親債主搞出嚟嘅。係，唔係佢閂咗門之後就落翻一格，真係開翻咯。佢真係中間個位開嘅道門，係啊。所以一落到街就全部四散晒。咁但係結果到但係落到街嘅時候，你嘅朋友都係暈咗嘅。暈咗，屋企人四散，得翻我同佢。佢淨係堅持咗嗰下，救咗你哋，救咗你哋出嚟。佢屋企人好驚，好驚走晒。我都唔知，我唔驚我真係，我都話我依單嘢之後覺得我自己幾大膽。大膽，梗係大膽啦。但係聽鬼故我都好驚嘅。好中意聽其實真係厲鬼喎！呢句真係。係啊，just 係佢要帶佢走，其實個 mindset 就要帶佢走。即係咁係帶佢落去陪佢咁啦。係啊，好大怨念咯，真係。係啊，同埋諗起樣嘢可以分享就係咧，其實佢會用一啲嘢去呃你哋，令你哋離開佢。例如嗰時我咧好想，但係呢個都好誇張，喺屋企諗住咧帶佢去佛堂啦，諗住聽下經啦。咁佢係一個即係都係100磅唔夠，好瘦嘅女仔嚟嘅。咁當我哋因為我住唐樓啊，要行樓梯嗰啲門好細咧。咁當我哋諗住長期都昏迷，當我哋諗住帶去佛堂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一個人係軟熟㗎嘛身體係咪？佢突然之間好似變咗個膠公仔咁硬，我哋係托佢落樓。當其時我哋街坊望住，塞佢落的士，因為佢真係變咗好似一個膠。係啊，我唔親眼見我都覺得好誇張。好堅啊呢壇嘢。係咯。係啊，真係好多人望住我哋塞佢落去。佢呢壇嘢裏邊咧係我。即係我譬如我學習療癒啦，都唔好講話係啲咩靈性係嘅療癒。我以前咧學催眠治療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嗰個導師本身係一個傳道人嚟嘅，佢本身就要學驅魔噶啦嘛。佢講嗰啲特質咧係點樣辨別究竟係精神問病啊、精神分裂啦，還是佢係撞邪咧？咁佢有一啲嘅現象你可以去辨別嘅，除晒咯，即係嗰啲即係真幾把聲啊，無厘啦，成個人硬晒啊，或者成個人發脹咗，即係可能脹咗係，可能係大咗1個碼2個碼，張開就冇見到，或者無厘啦會成個人 lift 咗啊、瘦咗啊，即係呢啲變形啊、變聲啊嗰啲咯，咁呢個都係。好犀利喎！你呢個好犀利，即係啲好誇張我見到咯。咁同埋到有時因為你好想幫我個 friend 啊嘛。咁當我哋帶到佛堂嘅時候咧，又咁巧見到嗰個窗咧就落緊雨喎，好似做雨殘片咁。咁跟住咧無端端就開口咧就同我講：你做錯咗啦！哇！我嗰下聽到好似我做錯咗令佢死咁。你個 friend 同佢講啊？係啊！突然之間咁講，我就覺得好後悔。咁後期原來再問翻佢咧。佢會扮佢講嘢噶嘛？咁所以你點樣令到知道嗰句嘢係佢講啊，定係嗰啲眾生講咧？你問佢我叫咩名，佢噏唔到你嘅真名嘅。係係啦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 tips。係啦，咁我之後就每一次都問佢我叫咩名，如果答得出我就知係佢講，如果答唔出就唔係。都係嗰度學到呢個 case 學到。見啊！咁到最後點樣搞掂到？最後都係要揾師傅嘅，好曲折之後揾師傅，但係師傅最後俾我哋嘅 mindset 就係可以搞掂，但係當你搞掂你個債都係要拖落下一世，沒完沒了，最好就係即係和解係最好咯。
係啊，咁所以就一定要佢自己個思想咧要肯改。如果一路都好放負，所以如果你身邊人成日都好負面咧，其實對自己唔好，又影響身邊人，同埋都吸引呢啲嘅，要改咯，乘機而入咯。係啊，同埋當你長期咁樣對住一個人幫咗佢咧，其實大家都有個劫要過嘅。係啦，嗰時我就係同佢一齊，有個同事考咗車牌，其實我哋入淺水，我唔記得淺水灣係深水灣啦，行40米好慢嘅啫嘛，都會撞車嘅，即係跣胎，即係有啲玻璃碎咧，即係之前有架車跣咧，咁我跣咗安全島咧，咁我仲記得嗰時係睇 E.T. 風空嗰陣時，咁啱啱我爹哋買咗個公仔幫我攬住咧，咁當其時我坐中間，係啦揸車嗰個，跟住我個朋友一撞完咧，我個公仔就去咗前面啦，咁我塊面冇事啊，但我望我 friend 咧破咗上去，本來都好靚女嘅，破咗上咯真係，咁我咧隻腳咧就夾住，就要消防員叫出嚟咯。哇！但係跣咗跣啫喎。係啊，佢撞咗去個安全島度。咁我就喺嗰個急症室睇咗隻腳變咗天殘腳咁樣動咗一個月拐杖，即係瞓咗喺屋企。哇！即係都有個劫要。就係因為你哋幫咗佢咯，你哋做咗嫁娘啦。係啊。係，其實做嫁娘呢單嘢咧，有好多種説法。好多説法㗎係。有啲人就會覺得你咁樣好多事啊，如果唔係自己都會以為自己有事啊人哋嘅業力啊。係啦，業力。有啲説法咧就係你幫人咧就要不問回報，咁就唔算介入業力。如果你幫人係收錢咧，就算介入業力。我都冇收錢，都冇要回報啊。收錢啊，你都係咯，但係都要一齊承受咯。咁你嗰一個禮拜你個體感係過幾耐？哇，好似成個月咁耐㗎，真係好耐啊！係啊，因為我由朝到晚對住佢嘛。咪咯，頭先我哋聽咗呢啲咁嘅情景咧，聽到佢都好似好漫長咁樣。因為你頭先講到喺 lift 嗰度都夠後來佢阿爸相信，後來嗰刻嗰個 moment 我聽一個禮拜之間嘅事啫喎。後來又唔相信咯。後來又唔相信，你諗下每一日係做過幾多嘅溝通，所以講得出嗰句後來佢相信，其實可能係只係第3日嘅事咁啊。但佢嗰陣時嘅狀態係醒下瞓下，醒下瞓下，醒下瞓下，跟住就要轉唔同嘅聲咁樣，又唔食嘢咁。係啊，轉唔同嘅聲未必嘅，係同我哋傾偈會咯。即係因為我嗰陣時就點咧？喂，你搞佢唔掂，你就氹掂佢噶嘛。咁所以我就會同佢傾偈嘅，即係佢好似預言家咧，你可以問下啲嘢，佢話俾你聽嘅。係啊，算係有力。咁佢就放鬆咗，即係覺得我唔會揾人去搞佢，就傾偈咯。所以先有3把聲聽，平時未必一定有3把聲聽嘅。係夜晚我同佢傾偈嗰陣時，係啦，佢放鬆嘅，即係我問下點解會咁啊，咁佢就講咩俾我聽。即係3把聲係唔同時間出嚟嘅。係啊，唔同時間係同一晚講，但係就唔同人答嘅時候唔同時間咧，有小朋友聲。哦，嗰就佢唔知幾多世之前嘅老公奶奶同小朋友。OK。但係咁樣摸鬚嘅應該有幾古代下。有啲時候係夾埋聲嘅，自己把聲同嗰個人把聲一齊嘅。同埋咧行為都唔同嘅，如果小朋友嗰啲係好天真嗰個動作咯。哦，係啊，都幾金啊呢個。係啊，即係千祈唔好，大家唔好遇到，聽就好啦，真係。唔係咁遇到你會有啲咩建議咧？遇到都係即刻尋求專業嘅人士幫助。其一啦，其二係揾多啲男士去圍住佢，我覺得就係啦。係越多女士圍咧，佢就比較惡啲嘅；越多男士圍咧，佢就會謝嘅。咁除咗呢一單之外，有冇啲都係好勁嘅？你好想分享？例如我以前做過賭場啦，係啦，咁我真係見到有一個客係賭到走咗喺張台度。但係佢係點解？即係突發心臟病，贏好多錢啊！係啊，佢其實嗰個係 uncle 嚟嘅，咁佢長期喺度賭，咁嗱又好得意嘅，你輸錢你又不喺度賭嘛，咁都係求贏嘅啫。但係嗰次佢係連中幾鋪係好開心，即係贏好多咧，跟住咧好開心就瞓低咗。因為喜傷心啊嘛，即係你憂就傷肺咁樣啦，即係每一個五臟六腑其實有個好驟忌嘅情緒嘅，心咧就喜咯，太過暴喜咧就會引發心真係暴喜啊！即係連續3鋪都贏得好開心，好多錢，佢就瞓低啦。當佢瞓低咗之後咧，我哋有翻通宵啊嘛，你夜晚就會有啲好奇怪，可能閂門啊，即係怪嘢出嚟咯。例如咧，佢係真係走咗噶嘛？佢真係走咗，咁跟住就連續嗰幾個禮拜咯，
即係有時可能你聽到啲閂門聲啊，或者動靜其實就冇人啊。都諗到係嗰啲，但係你唔會夠膽去咩咯，所以去廁所都驚嘅，自己去到。咁但係其實普遍嚟講，賭場係多唔多呢啲靈異嘢㗎？一啲又啲人可能覺得好多，我又唔覺得特別多嘅。因為有啲人嘅刻板印象就係覺得路偏嘅地方啦，即係啲能量古怪怪啦，殺氣重啦。但係我又諗唔係喎，旺嘅賭場好多人嘅喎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係咁耐啊，即係我做咗咁耐，係呢一個 uncle 係真係佢走咗，係有啲動靜嘅，即係我哋會見到一啲 feel 到，係啦 feel 到啊，聲響啊，閂門啊，或者有啲唔同嘅嘢喐啊嗰啲咯，但係平時係冇嘅，係啦，冇嘅。不過真係呢啲睇撞唔撞到都係睇體質嘅啫。你覺得你自己算唔算敏感體質啊？都係嘅，我以前咧好細個陪我婆婆去行山嘅時候咧，係啦，讀小學咧，我係會有時發夢，我試過一次係發夢迷路，點知醒咗仍然真係走翻嗰個圈，即係真係做翻嗰件事。但係醒咗，即係夢境同醒係一樣咯，做翻。醒咗係之後某天，係啦，係咯，即係預言夢啦。係啦，預言夢啦，試過啦。咁跟住喺賭場咧就點咧？咪好多我做百家樂廳嘅，咁咪有啲路子嘅，唔知你哋識唔識賭錢啊？咁我係試過啊，人生咁耐試過一次嘅啫。突然之間嗰日好有 feel，因為我自己做貴賓廳啊嘛。咁因為你我哋叫一台牌裏邊咧買中和嘅機率係好難。和啊，即係兩邊打和咯，係啦，打和啊嘛，賠好多噶嘛。我係唯一一次喺嗰張台叫人贏咗10個喎，係全部都中。我冇賭過啦，我冇賭過啦，自己賭可能唔得，即係突然之間嗰有 feel 就叫佢買就中一次啫。另一次咧就係嗰陣時有個 uncle， 每一次嚟賭咧都會輸20萬一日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咧就會周圍巡下嗰啲釘嗰啲台嘛。咁有一日有張台好靚路，即係可能係買咗唔知幾多莊幾多閒，即係我突然之間嗰日我覺得會開翻，我唔識解釋俾你聽，我會覺得會開翻嗰條路出嚟。咁跟住我冇落去賭嘅，我係叫幫佢推嗰個賭，咁結果係贏咗200萬，真係出翻嗰條路出嚟。即係我有少少 feel。如果我自己賭錢嘅咧，我第一鋪抌落去咧贏咧我就玩啦，輸我就唔玩嘅啦。我都唔中意賭嘅，都唔中意賭啊！記得唔好賭啊，因為多數咧贏錢嗰啲先輸得最勁。因為贏開咗覺得好開心。贏過你覺得贏過你永遠都覺得會追得到啊嘛，但係你一下輸可能你就唔夠膽去。會有一個僥倖嘅心態，追得到翻。雖然我有啲 feel，但係我都唔會特登去賭，冇乜呢個人。咁但係賭場就係你一個契機，就係接觸到而家呢一行啦。識得人多啊嘛。就係啦，只不過因為我又好貪靚嘅，其實我興趣咧又係攝影師，又係化妝師。哇！興趣，但係興趣都有人叫我做個 job 嘅。嗰陣時我係叫我影大老婆嗰度埋啲初生 BB 啊嗰啲咧。咁跟住化妝我最強，我嗰時係中意玩啲 fashion show 嗰啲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我最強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雕琢啊嘛。我最強係將一啲長輩化後生啲，咁就有啲人 refer 俾我，咁即係識下啲人叫我睇咁。咁就即係咁樣騰騰瓜瓜輪騰。係啊。有人就佢帶你去睇而家你做即係推廣嘅嗰個地方嗰啲福位。咁你就覺得做得過啦。係啊，因為你香港人嚟噶嘛，你香港即係喺我細個嚟講，我覺得呢一樣嘢，我係因為跟屋企人先去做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，揸住啲祭品咧排幾個鐘上山咧，我真係試過。冇試過。咁我冇。你真係好彩，我係好耐。咁你個 feeling 你唔會覺得好咯？咁同埋你唔會覺得好想去做，亦都唔會諗住買定先，同唔同意啊？因為你一個成啤啊嘛，屋企人都冇教。我早幾年有諗過買嘅，不過我聽到價錢之後，算啦，我都未買埋。係我先買過嘅咁樣，係啦。哇咁貴嘅，但可能你有乜分期冇㗎喎？但可能你嗰個年代你買嚟投資咧，翻多兩番你買一樣啫。因為我有諗過一樣嘢，就係頭先Jenny 都有講啊，即係其實佢係唔係永久噶嘛？
香港好多都係啦，以前有而家冇。係啦，如果有嗰啲咧係好少啦，同埋好貴啦，同埋有機會你買咗之後突然間我有 friend 試過買咗之後突然間話唔係啊，呢度又唔知咁，即係變咗係啦，就變咗好似廢紙咁啦。冇錯。咁所以呢啲嘢我又唔係好識啦，覺得又唔係好即都唔係自己專業啦咁樣，咁我就咁算啦咁樣咯。係啦，嗰陣未識我啫。係啊，頭先聽完我都，咦我諗一諗先，我真係再講多一次啦，阿思雨咧就係主題式永久合法嘅長生胃專家，勁我記得佢都係好叻，喺澳門嘅，係啦咁樣，咁亦都價錢都會相宜啲啦。但係我都想知咧，即係嗱，咁你而家做咗呢行咁耐啦，你應該都你接觸呢一樣嘢，應該都好多靈異嘢嘅喎，好多啲客話翻俾我聽。我聽好多，有冇啲可以講得㗎？可以。嗱，其實咧有啲人話，喂，我唔信有靈魂。以前我都唔信嘅。以前你個 friend 咁樣信？即係我 friend 之前啦，我就唔信啦。但係後期梗係信啦。咁但係我嗰陣時喺香港咧，我做咗幾十年工啊，我都有填嗰張器官係咁我諗住乜都捐晒，我都冇諗住買位嘅喎，即係屋企冇俾個 concept 啊。但係而家我覺得係一定要有，因為太多報夢。最犀利嘅報夢咧就係我上一個客。咁佢爸爸咧突然之突然間走係唔知噶嘛，喺國內走咗，係啦。咁佢就咧入嚟揀位嘅。嗱，好多時咧，我覺得有啲客揀位咧都有機會係先人叫佢揀嘅，因為好得意啊！佢哋會行完之後咧，好似睇中咗就唔喐，就係呢度咁樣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佢哋會係咁。好似而家收到，咦？好似呢個 OK 喎。我都去買祖先牌或者剩咧。啲人係咁樣，我只睇到佢哋唔覺，我自己覺咯，即係好似突然之間去到呢度就非買不可係嗰個位，即係本身都好似好浮動，周圍揦下，係啦，好肯定嘅去到無厘啦，去到嗰度就係啦，就好肯定喺嗰度咁嘅。咁啊，當買咗個位之後咧，咁佢就同我講咧，因為爸爸突然間走啦，咁所以好多嘢係冇交低啦，例如私人銀行戶口密碼啦，連太太都唔知嘅。咁你正常人哋係咪要走流程啊？即係要走法律程序啊？咁點知咧？阿爸爸好勁喎！嗱，就報夢俾個女喎，就唔係報夢俾個仔啊，報夢俾個女喎，就講翻晒啲密碼而全部開得翻晒，我真係覺得好誇張。仲有一句就話：快啲俾佢住我哋嗰度，叫佢哋快啲帶佢過嚟住我哋嗰度。都好誇張，犀利！因為我哋睇派得多，但係真係寫得翻出嚟，真係冇實質啦。但係呢個真係個客同我講，哇！佢哋全部開得翻晒，但係你諗下個密碼都唔短啦，幾個戶口啊嘛，咪真係好犀利咯！我覺得，佢爸爸好犀利。咁佢同埋佢都犀利，佢記得先得㗎。係啊，可能瞓醒都未必記得。同埋佢要相信真係去做先得㗎。係，咁信下無妨嘅。如果你俾我真係記得。其實嗰個時期應該都仲係早啊嘛，即係應該係49日之內。係啊，49日之內係犀利好多嘅。係啊，因為中陰身嘅眾生係有神通嘅。係啊，49日之內，49日之後我成日聽聞咧就係。佢要報一個夢俾而家在世嘅人咧，要用好多功能，好多落咗軌道就係咪啊？係啦，即係，但係呢個佛教概念啦，我首先講明。咁你人咧走咗之後咧，其實就喺佛教概念咧，就係49日之內，佢一定係會投生嘅。係啦，投生咧就係所謂嘅鬼咧，而家一般人認知嘅鬼咧，就係佢投胎咗去個軌道咁樣。咁但係你都可以投胎變成貓變成人或者係天人咁樣啦，咁就係，但係49日之內咧，其實嗰個中陰身，得49日之內都有啲人係好早係可以投胎嘅。咁但係如果唔投胎，咁我咪經歷咯，不斷經歷1個7、2個7咁樣逐個7，咁佢要經歷啦，每一個7佢都會死一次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嗰個時期之內咧，佢係有神通嘅。咁但係所以佢要報夢咧係好容易嘅。咁但係如果過49日之後，你都仲係收到個先人報夢咧，咁佢大概都喺軌道啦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佢係一個人，佢唔會報夢俾你噶嘛，佢係貓貓，佢唔會報夢俾你噶嘛。天人佢唔使報夢俾你啦。咁如果有啲人佢係收淨土嘅，佢去咗西方極樂世界嘅，佢同你講嘢你收唔到啦，因為個層次太高啦嘛。咁所以其實報得夢俾到你，其實如果49日之後，咁佢 likely 佢就喺軌道咯。咁就要盡量做多啲功德好事啦，俾佢啊，係做義工啦，都好嘅，即係在生啊，我講緊啊，等佢變成有福啲啦，咁唔使咁淒涼咁樣咯。仲有冇啲其他
講凄涼嘅冇啲嗰啲咩話咧，我凍啊漏水啊，成日聽到啦。有呢個都多嘅。我個客咧就點講咧？佢話佢爹哋就落咗地好耐，即係擺棺材好耐，咁佢都冇特別，唔會特別去睇個棺材噶嘛。咁突然之間有一年咧，佢嗰個禮拜咧係咁夢到老豆話好凍喎，佢真係揾人走入開棺，個棺材浸咗1/3。係㗎，好多時候咧收到報夢話凍啊，浸親啊，咁樣都係開棺就會發現係呢樣嘢咯。係咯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呢客話俾我聽咯。所以真係冇，即係如果真係屋企有先人報夢咧，真係要睇一睇嘅。你真係話俾你聽，幫佢。所以其實如果冇後人都幾慘喎。係啊，我成日都有諗。而家好多人都唔生仔，我想講。係啊，我真係諗到定係邊個帶我喎？冇人燒嘢俾我喎。你講得就我而家有啲客就點咧？因為好多真係單身貴族噶嘛。因為我哋嗰度係可以即係聆聽佢其他人做嘢噶嘛，包括上位都得嘅。我而家有啲客真係 order 咗，叫我跟嘅第日。你係諗唔到嘅，就好似話我第日冇人做啊，成啊咁樣咯，即係去做生前嘅安排。因為我就係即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以前頭先講嗰個捐贈卡咁樣啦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我都有信仰啦。咁我師傅咧就成日話啲人話咩咩樹葬啊、海葬啊嗰啲唔好啊，你第日即係人哋你即係你冇咗嗰個一個位俾自己咧，其實你後人又揾你唔到啊，跟住人燒嘢俾你，你亦都收唔到啊，係冇嘢嘅，你香都冇住香食㗎咁樣。咁你有冇聽過呢啲啊？有嘅，有啲好出名嘅師傅咧，都同我去做直播講咧，就係其實真係唔好撒灰。除非真係冇能力嘅啫。喺古代咧，呢一個係一個懲罰嚟嘅，5馬分屍，即係自己嘅功德又冇咗，你都唔可以複雜你嘅後代或者屋企人咯。因為我個門派就係咁樣講咯。但係有陣時我有啲 friend 咧，佢就唔係啊，或者係甚至乎可能我媽咪唔信仰噶嘛，或者我以前婆婆啊嗰啲咁，佢即係當然而家 ham 咗啦咁。咁佢以前都話咪撒灰咪得咯，咪嘥錢啦，冇啊死咗咩都唔知啊咁。跟住嗰時我就有時都會同佢哋拗下嘅。其實呢個就係信念系統嘅問題咯，即係可能中國傳統道教真係好重視個位嘅，好重視嘅。其實即係咁講啦，你講嘅長輩我都聽唔少，其實佢哋好錫你哋，佢希望咧唔好咁多嘢，留翻啲錢，佢哋唔捨得使啊，佢哋希望啲錢留翻俾你啊，但係咧佢哋又冇諗，原來佢做呢個方法反而將啲功德佢帶唔到俾你。我哋中國咪有一句叫做富不過三代嘅，其實你諗下啲有錢人係咪一定揾個靚位先？你諗下，係啦，咁就因為如果買到個好嘅福位，你嗰3代咪補到啦，明白？好緊要噶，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冇能力，即係好似我生前冇能力，我住唔到樓，你要瞓街都冇辦法噶，但係有能力，點解唔揾一個自己永遠嘅樓咧？係咪又可以幫到自己又幫到後代？冇報夢啊，報夢都救唔到，我想講有啲11週報夢救唔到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到永遠個位咧，就真係呢集就講唔完啦。咁咧就即係今集就聽完阿 Jenny 講過佢嗰啲好有趣嘅靈異故事咧。咁下集我哋就講下，不如啲生死話題啦，好啊。同埋即係位係點樣揀啊？點樣安排啊？所謂嘅永久即係咩意思咧？咁邊個呢啲我都好想知。邊個打理啊？咁樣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